大家好，歡迎嚟到 Facebook.com Trader Peter Pan， 我係 Facebook.com Trader Peter Pan 嘅小飛俠 Peter Lee。今日咧係2014年嘅3月5號嘅，凌晨2點鐘啦。咁就我哋一個免費服務啦，就使用我嘅方法咧去分析股票同埋股市嘅。咁希望咧就提供呢個服務啦，就回饋社會嘅。咁見到呢啲就我哋嘅宗旨啦。咁過往嗰啲股票回報啊咁樣，咁另外股市預言嘅回報啦咁都成功就撈咗3次底啦咁亦都係呢個睇翻嘅啦。咁我哋都有 blogger 啲 Facebook page 可以like 翻我哋啦。咁就首先咧就呢個係我哋嘅完整嘅免責聲明。咁根據我哋嘅 term of service 咧，你需要睇晒我哋整個嘅免責聲明。如果唔係咧，就唔應該使用我哋嘅服務嘅。好啦，咁今日咧就係個主題咧就係呢個今日股市預言啦。咁個主題咧就係有80% 機會咧，恒生指數咧就會去到呢個25,471點，就喺3月尾咧就去到呢個點數嘅25,471點嘅。咁就咁點解會係有個咁嘅分析咧？咁嚟講首先重溫翻以前有講過一啲嘢咧。就係首先就我就曾經講過話嗰啲環球嘅資金係由 QE3 嘅錢咧就會由呢個美國歐洲咧就會嚟香港同埋中國啦。咁但係咧好可惜咧，就睇嚟咧就唔會發生呢件事啦。咁咧因為咧就環球啲資金咧就去咗好多都去咗呢啲商品譬如金銀甚至一啲嘅農業嘅產品嘅。咁有啲就留翻喺美國同埋歐洲啦。咁點解咧？就因為其實咧嗰個始終咧就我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啦。因為耶倫咧就係對嗰個嗰個就業數字咧係非常嘅着重啦。咁所以咧個 tapering 嗰度咧 QE3 個 tapering 咧嗰度咧就個力度就唔會大咯。咁而且市場都係因為呢件事咧就好多資金咧就又去翻啲商品啦，或者又去翻美股嗰度又繼續炒落去咯。咁亦都因為呢個原因咧，就我之前講過有樣嘢就話中國好可能咧就去減嗰個存款準備金減嗰個存款準備金啦，或者係一個減息嘅動作咧，即係 monetary policy 嘅呢啲嘅policy 咧，係應該個機會就好微咯。咁我諗可能得20%，即係好微，就基本上就係即係微咯嗰個微嘅嗰個就係嗰個中國嗰個人民銀行咧會減息或者減存款準備金咧，呢個就會微啲咯，得20%咯。咁另外想講見到一啲嘢咧，就係睇到咧都係港股都係嗰個 market sentiment 都係弱嘅。個 market sentiment 咧就係由大戶啦、散戶啦去組成嘅，咁就對個股市嘅睇法咁樣咯。咁嚟講都最近都見到其實都冇乜特別大件事嘅。咁但係就之前都一下即係上2-3個禮拜前就即係有個大啲即係比較大啲嘅調整啦咁其實冇乜特別，即係 fundamentally 係改變咗成個一個股市嘅一啲嘅嘢係冇嘅啫。咁但係都會跌好多咯。咁所以咧就見到個 market sentiment 咧都係比較弱啦，對個恒生指數嘅睇法。咁但係始終咧就都係主要都係因為個估值太低嘅啫。咁其實咧就呢個 point。咁所以嚟講咧就 base on 嗰個淨係 solely base on 嗰個估值咁
港股其實係等緊一個催化劑去喺呢個3月尾咧就去到25,470點嘅。所以我覺得係咁呢個啦。咁而我個 conclusion 咧，我所得出嚟嘅分析咧就係、我會覺得咧港股就有呢個80% 機會咧就會即其實呢個85% 冇錯，即係咧我覺得係呢個有85% 機會咧就呢個兩會啊，因為而家3月份咧就開始有呢個中國嘅中華人民共和國嘅地方嘅人民大會代表大會啦，同埋呢個中國人民嘅政治協商會議呢兩個大會咧，呢兩個大會咧我就睇到咧應該有啲特別大嘅政策就出台嘅。咁而呢個政策咧就應該係一啲嘅 fiscal policy 嚟嘅，就唔係一啲 monetary policy 咯。咁係一啲可能係對個整體個經濟嘅路向嘅長期嘅，或者可能呢幾年嘅經濟嘅一啲嘅部署啊，或者係人民銀行嘅一啲嘅政策咧，就會即係大嘅政策咧就會出台嘅。咁嚟講，我覺得咧係會，而呢個政策咧係會即係會係個市場係會遇唔到一啲咁大嘅政策出台咯。咁就係會 take the market by surprise 嘅。咁嚟講咧就預見咧就會有一日咧就會裂口高開咯。佢哋一拱就拱到恒生指數咧就去到25,471點嘅。咁嚟講咧就喺嗰個3月尾啊，最遲3月尾就做到呢件事咯。咁另外咧就我見到就係咁樣啦。就算最差嚟講咧，而家我講緊個成個嘅預言嘅結論啊。咁我自己再講理據啦。咁另外咧就最差環境嚟講咧，都會恒生指數咧都會去嘗試突破呢個52周新高嘅。52周高唔係52周高位嘅。52周高位咧就係24,111點嘅。咁即係最差就係挑戰呢個52周高位而失敗咯。咁如果挑戰失敗嘅話，可能就去到23,500點啊，或者以上咁樣咯，或者係即係差唔多啲點數咁啦，而失敗啦。咁呢個係最差嘅機會咯，但係我覺得係好有機會咧，有80% 機會咧就去到25,471點，就係今個月嘅月尾嘅。咁講翻如果失敗最差嗰個嚟講咧，去到23,000零點嗰度咧，我覺得即係都有90% 機會咯。咁但係咧，如果係去到25,471點咧，就有80% 機會嘅。係啦，咁就因為時間唔係太多咧，咁我不如就去錄有個 part 2我呢個股市預言嘅片嘅。多謝大家。